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焗豬扒飯，好正啊！呢一個焗豬扒飯，因為咧我全家都非常之愛食嘅，因為咧我做嗰陣時咧係一鍋咁樣去上㗎，咁啊跟住咧一家四口咧攞住個羹係咁擺落個碗度，哇好鬼正嘅！今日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呢一個版本嘅，即刻開始啦！嗱，焗豬扒飯咧，當然就最好咧就有個焗爐啦嚇，咁啊但係如果你冇嘅話咧，今次呢一個版本咧，你就咁淋啲汁上去咧都 OK 咁啊，但係你要即係香港 style 嗰個咧就一定要焗噶啦，將你個焗爐校到去200度，攝氏200度上火啊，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唔記得預熱焗爐噶啦，咁啊所以首先第一樣嘢要做就係預熱個焗爐 ，OK？ 跟住咧，我哋去醃豬扒啦。咁我就喺街市咧買咗啲 fairly 普通嘅豬扒 ，OK？ 一塊兩塊咁樣4塊啦，一人一塊啦，唔使太多㗎嚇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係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喺個根位嗰度咧切一切佢啦，費事咧佢一陣咧攣起上嚟嘅。然後我哋要醃個豬扒啦。好，攞個兜先，將啲豬扒放落個兜度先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落鹽先啦。跟住咧糖，然後有呢一個蒜粉啦，同埋洋葱粉擺埋咗一齊噶啦。呢一度兩個粉嚟嘅呢一個，好撈佢哋先。如果你想勻循啲咧，你就逐塊攞出嚟捽下佢啦。跟住生抽，跟住少少水，少少得啦。最後加隻蛋先，冇打爛，因為想俾你睇下係一隻蛋啊。點解用手整咧？你可能問唔用叉你咁樣，因為我唔想洗多隻叉咯，就係咁啫嘛。因為係咪都用手撈啦？咁啊，不如用手整爛隻蛋啦。OK， 好啦，用保鮮紙包實佢，咁啊，然後咧放落雪櫃，起碼咧就醃半小時啊嚇。OK， 跟住我哋做個汁啦。有啲切剁嘅嘢啦，有洋葱、紅蘿蔔嘅。好，揀咗個洋葱先。好啦，嗱，洋葱咧，通常你出去食呢一個焗豬扒飯咧，你會見到佢一塊塊咁樣嘅 ，which is 咧我自己唔係太中意嘅，我自己中意1 cc 嘅洋葱嘅。另外點解我又要做1 cc 咧喺屋企？因為咧我啲僆仔又唔係好中意見到成塊洋葱，一見到成塊洋葱咧，佢哋就會揀晒出嚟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又想佢食喎，於是乎咧。我就將佢切絲，咁啊佢見唔到噶啦，撈咗個汁之後，咁啊由佢壓埋，咁咪 OK 咯。好嚟啦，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要炒鬆嗰個洋葱，如果唔係咧，我煮嗰陣時就會黐埋噶啦佢哋。好，洋葱搞掂，跟住咧紅蘿蔔咧我就唔係太多，因為 not a big fan。不是一個大粉絲啊嚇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切少少嘅啫。咁我哋咧又唔好切咁厚喎，大概咧薄薄地一片得㗎啦。OK， 洋葱同紅蘿蔔都搞掂咧，我哋就可以去煮嗰個汁啦。燒熱咗個煲啦，咁我哋咧可以開始煮咯噃。首先咧落少少油啦，跟住咧落呢一個洋葱，用緊咧係中火嘅。嗱，我咧就炒到啲洋葱咧有少少啡色啦。咁你咧，如果唔係炒到咁嘅話咧，你可以炒到佢開始半透明咧，都 OK 噶啦嚇。我咧就係炒耐咗少少嘅，就噏住你自己中意啫。啡色咧，即係話佢啲糖咧出咗嚟。而點解啡色咧？就係因為啲糖咧煮燶咗之後就有焦糖化嘅情況出現啦。於是乎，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中意嘅 style 嚟嘅。你就咁煮。半透明 OK 噶啦嚇 ，OK， 跟住落呢一個茄膏，由佢咧喺你個煲度咧煮一煮，跟住落呢一個無鹽牛油、中筋麵粉，然後咧可以撈埋佢哋一齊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咧其實咧就係做緊一個麵撈啊，咁呢個麵撈咧就會令到嗰啲汁咧結身啲嘅 ，OK。如果你擔心嘅話，覺得喂，咦，喂，係咪會好快燶㗎咁樣？有機會，咁如果係嘅話。較細啲嘅火啊，好似我咁。好，然後雞湯，好快咧你就見到佢結晒㗎啦。跟住方便快捷，罐頭番茄，嗱真係有番茄嗰啲啊，要係見唔見到啊？一粒粒喺晒度嘅，撈撈先。
第二罐4個人食咧就要多啲啦。好，撈勻下佢先。好啦，因為咧嗰個番茄入邊仲有少少啊，於是乎咧我哋就要加啲水落去啦，少少得噶啦，咁樣撈一撈佢。第二罐都係少少得噶啦。好，跟住咧加埋其他調味咯噃，茄汁、椰汁、冰糖、老抽啊。你會覺得吓加老抽咩料啊？係等個顏色咧深啲嘅，因為港式嘅做法咧，講真。個廚房有啲咩咧，就加啲落去噶啦。嗰陣時啲廚師佢話：咦，鹹味喎，哎呀老抽啦，咁樣加啲色啊，深啲啊咁樣，可能就係咁樣噶啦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咁然後搞勻佢，但係你又不得不佩服佢哋嗰陣時咁樣諗喎，加咗老抽之後咧，又似翻晒我哋而家出街食到嗰種嘅焗豬扒飯嘅色喎，而且亦都有嗰種港式嘅味道，即係其實豉油味。我哋自己即係港式豉油西餐嗰隻咧，嗰種豉油味喺度，你特別覺得feels like home。淨係老抽咧又唔得嘅，我哋咧要加翻啲鹽啊。最後俾咗2分層次佢，月桂葉果然唔係 fans， 我直情唔記得咗落呢個紅蘿蔔添。跟住。揾個煲蓋，留翻條辣，咁啊用細火咧就煮佢大概咧20分鐘 ，OK？ 等佢咧收一收汁啊，啲味道咧均勻啲喺個汁嗰度，然後咧20分鐘之後冚蓋，跟住咧就由佢喺度啦。因為個汁咧到最後我哋係淋落嗰個豬扒同個飯上面嘅 ，OK？ 汁就煮緊，豬扒又醃緊。我哋搞嗰個飯啦，嗱，其實咧飯咧你可以就咁用白飯都得嘅，不過咧我成日心入邊覺得焗豬扒飯咧嗰個飯咧係炒咗嘅，於是乎咧我哋今日咧都要做一個炒底嘅飯啊嚇 ，OK？ 嗱，呢一度咧就有4個人份量，我屋企4個人份量啦嚇，你一陣你唔好見到哇咁多嘅咁樣，係啊，我哋食咁多噶啦，點啊？咁呢度咧就有4個人嘅份量啦，咁啊然後咧我哋就有2隻雞蛋喺度嘅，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雞蛋咧好勻循地撈落個飯度。好啦，有一樣嘢要提一提你嘅，你呢一個白飯啦最好咧就攤凍咗佢，唔好熱辣辣個飯煲攞出嚟咧，跟住就做呢一樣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嘅雞蛋咧就會熟晒噶啦，我哋唔要呢樣嘢發生嘅。淋啲雞蛋落去，跟住咧就撈啦。嗱，你可能會問，喂，可唔可以唔用手啊？我發現咧，用手咧係最勻循嘅，真係冇得講。你用叉啊、羹啊、孤寒寡辣去搞咧，用嘅時間咧係多好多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冇手套嘅話，洗乾淨隻手啦嚇，因為呢個係咪都要再炒一炒噶啦？有手套咪戴住咯 ，OK？ 哇，好靚喎，個橙色咁靚嘅。阿太嫂買嗰啲雞蛋嚟，呢個係。阿太嫂買嗰啲靚嘢，多謝太嫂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撈完咯噃。呢個咁樣嘅撈法咧，就令到嗰啲飯咧唔會黐鑊嘅。呢一個咧係基本上係最好嘅方法嚟嘅嚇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去炒嗰啲飯。OK， 好啦，咁啊燒熱咗個鑊，我哋咧就可以落少少油啦，撈勻咗佢啦，落飯。用呢一個中上火咧，就去炒啲飯啊！嗱，你開頭咧唔好咁快喺度喐嗰啲飯，你係炒唔起佢嘅，因為咧嗰啲蛋漿咧仍然係好黏啊！咁於是乎咧，我哋由佢咧喺度烘一烘先，咁烘到咁上下咧，嗰啲雞蛋嘅特性咧就會乾身嘅，咁跟住咧佢哋就會易炒好多噶啦嚇 ，OK？ 咁啊烘咗一陣咧，我哋再兜一兜，又俾佢咧。再烘多陣嘅嚇 ，OK， 咁啊烘到咁上下咧，佢就慢慢咧就會分開㗎啦嗰啲飯。咁於是乎咧就出現咗咧，以前我哋第一次見到呢啲咁樣嘅黃金炒飯嗰陣時，覺得咁過癮嘅，你點做㗎師傅？真係哇！啲蛋真係包晒落個飯度嘅，點做㗎？點做㗎？嗰啲後諗埋20年前未見過啦嚇咁樣。咁啊其實咧個方法就係咁樣嘅 ，OK。好記得咧，我諗我第一次出去食啦，咁啊見到有人話。哇！黃金炒飯啊咁樣，我試下咯咁樣，跟住嚟到咧嗰個侍應仲要講話，你睇下啲蛋咧包實晒啲飯㗎咁樣，跟住我就問
點整㗎咁樣？跟住個侍應懶神秘咁，誒師傅自然有佢嘅方法㗎啦咁樣。咁你又不得不承認，咁佢即係諗到呢個方法咧，其實又好叻仔㗎喎，或者叻女啦嚇。咁我又覺得哇好嘢喎咁樣，咁但係原來係咁簡單嘅啫，係嗰個方法。咁啊幾廿年之後咧，就流傳到呢一度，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如果你真係唔知嘅話，好繼續炒下佢先。好啦，哇正，炒到咁上下已經掂啦。熄火，咁我揾個兜咧裝起佢，唔黐㗎啦。呢個方法咧一定唔黐嘅嚇。OK， 好嗱，咁啊而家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而家咧我哋就等個汁再煮多陣啦。咁個飯啊炒好啦，嗰個豬扒啊醃緊啦嚇。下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就係要煎嗰個豬扒噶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一個食譜咧個好處就係咩嘢咧？個汁咧，如果你煮好咗之後咧，你可以唔使即刻用嘅，凍咗又得嘅喎。炒飯咧，你炒咗之後咧，又唔使即刻用，凍咗用又得嘅噃。豬扒咧，我就覺得咧要煎咗之後咧就要即刻去焗就最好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真係話凍咗得唔得咧？咁樣會韌少少咁樣咯，咁樣。咁啊呢個食譜嘅好處咧就係你可以咧攤長啲嚟去做嘅，咁啊唔使咁趕急㗎嚇。咁啊起碼個飯同埋個汁咧係可以攤凍咗之後先用嘅。OK， 豬扒醃好，而家我哋要煎一煎佢咯嚇。咁我燒熱咗呢一個煎 pan 啦嚇。咁然後咧我哋就落啲油啦。好，豬扒喺度，再撈一撈佢，正。跟住咧攞去煎啦。咁話咧。我咧就用中火咧煎一煎佢嘅。嗱，咁啊因為咧呢個豬扒咧就切得較為薄少少嘅，咁於是乎咧我哋大概咧一邊咧煎佢2分鬆啲啦嚇，2分鐘鬆啲咧，咁就 OK 噶啦 ，OK。然後咧我哋就再反一反佢，再煎多分零2分鐘到 ，OK， 掂啊，煎下佢啦。好啦，煎好啦噃，我哋咧可以熄火，跟住咧擺佢上嚟啦。OK， 等啲豬扒咧休息翻咧大概3至到4分鐘啊，然後咧我哋就再去處理下佢。點樣處理咧？嗱 ，up to 你啦，你可以咧就係將佢切條啦，咁然後咧放喺個飯上面。如果你中意一塊塊咁樣食咧又得，不過咧我就覺得切條咧就會方便好多嘅。因為我啲屋企人懶啊嘛，哇！咁大聲講出嚟添，希望佢哋聽唔到啦。樣樣嘢都搞掂晒咯喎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砌嗰個焗豬扒飯，然後攞去焗啦。首先，梗係放啲飯落去先啦。哇，好開心！砌翻靚佢，跟住豬扒我已經係切咗條噶啦。我哋咧將佢放好啦。好開心！嗱，如果有骨嘅話咧，我都已經係切晒噶啦。然後我哋個汁啦。哇！記住咧，攞翻嗰2塊月桂葉出嚟啊嚇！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淋落去豬扒度先，最緊要遮住啲豬扒。哇，爽！然後咧，剩翻嗰啲位咧，你又可以遮埋佢啦。雖然我唔係紅蘿蔔嘅 fans， 但係咧都要睇到啲紅蘿蔔咁就好啦。哇！好似好開心咁啦已經。剩翻嗰啲汁點？喂！霎個意粉撈埋佢食咯，係咪？好簡單㗎咋。如果唔係即刻食嘅話咧，放落一個玻璃樽度，扭實佢，放喺雪櫃度，又 keep 多陣，帶做午餐又得，係嘛 ？Perfect 啊！跟住咧，嗱，呢個你唔需要㗎嚇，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屋企係超中意嘅就係放芝士啦，仲要咧一定要係放 mozzarella。哇！救命啊！好開心啊！哇！喂，好似停唔到咁樣喎，我隻手。夠未啊？夠未啊？夠未啊？喂，我問緊隻手啊，唔係我嚟㗎嗰個，係隻手嚟嘅，邊個都唔係我隻手嚟嘅呢個。夠啦！好，跟住放落個焗爐度，咁啊焗到咧芝士溶啊，有少少金黃色咁樣咧就 OK 㗎啦。每個焗爐都唔同，所以咧你用隻眼去望咯噃 ，OK？而家咧，我攞去焗啦。
食得啦喂！哇，好靚喎！嗱，我個焗爐咧就焗咗6分鐘嘅嚇，就出咗咁嘅樣啦。OK， 哦，哇 ，Oh my God， 好正啊！唔係啦，好食，超正！哇！啲芝士呢得，Oh my goodness， 真係又唔需要放咁多芝士嘅，真係太好味啦！呢一個忍唔住要同家人分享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食埋個豬扒。